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珠瑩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根德閣介紹呢間網球場嘅筍盤，我哋一齊望下。呢度係根德閣5座中層私室，實用882尺。咁呢間好優質啦，向翻牛津道球場喇沙。咁望呢邊係比較安靜嘅，有露台。客飯廳好實用。咁呢度呢，有好多人呢會自己間多個工人房嘅喺呢個飯廳位置。廚房咁呢間就要執一執裝修。咁呢度係好實用嘅呢間細房。咁兩間房都係望牛津道球場㗎啦。呢個客廁。細房都好大㗎，呢個係主人房，主人房都係望球場呢邊。哇！呢個主廁好大，呢度41號網有埋車位，如果大家有興趣睇，歡迎隨時 call 我啊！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